我哋都有一個同樣嘅夢想。我哋記得第一屆我哋嘅學員當中呢，就已經有唔少嘅人去晉身咗呢一個航空業㗎啦。我哋好希望係可以鼓勵青少年勇於追求自己嘅夢想，展翅高飛。希望可以運用到國泰我哋喺航空業嘅一啲專業知識啦，同埋我哋嘅經驗，咁盡量可以鼓勵更多嘅人對航空業產生興趣，從而去考慮係咪投身航空業。歡迎嚟到第一屆國泰校際航空問答挑戰盃。今日我哋係匯聚咗16支喺 Aerial Quiz 學校組之中脫穎而出嘅隊伍同場較量。佢哋咧係將會代表所屬嘅學校角逐冠軍嘅殊榮。今日呢個挑戰盃咧係我哋第一次舉辦嘅一個現場嘅問答遊戲啦。咁但係喺今日嘅場合更加亦都要考驗嘅就係團隊精神啦，亦都要睇睇你哋臨場嘅EQ 啦，臨場嘅發揮係點樣樣。咁我都拭目以待啦。我哋出呢啲問題嘅難度會偏高，原來佢哋啱啱好啊！我覺得我哋香港嘅年輕人呢，對 aviation 對航空嘅知識係真係好犀利。最緊要係個過程咯，咁亦都希望你哋喺呢個過程裏邊識到好多志同道合嘅朋友，咁希望你哋可以繼續為你哋本身嘅夢想飛得更高更遠。